今次啲奴又帶你哋去玩啊，估唔估到我哋今次嘅目的地喺邊呢？今次去嘅地方要搭船嘅，就係澳門啦。我哋今次嘅第一站係氹仔官也街。嚟個官也街，第一件事就係食雪糕糕。你睇下你食咩味道嘅雪糕啊？哇！咁你杯雪糕有咩特別啊？阿媽，我哋嚟個餐廳度等你食嘢。每次嚟到官也街呢，都要嚟食個水蟹粥。喂，走得太快啦！點行啊？我驚影低你碌落樓梯啊！食飽飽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去散下步。低過你啊！第二站呢，就係龍環葡韻濕地啦。嚟咗澳門咁多次，其實我都未行過呢個濕地嘅。不過非常真心嘅一句就係，如果想睇自然環境嘅話呢，呢個濕地呢係真係會令大家失望㗎。不過食飽飯行下散下步嘅話呢，咁都 OK 嘅。坐咗喺度休息，唔肯行嘅小朋友。原來呢一條係單程路嚟㗎，我哋而家要原路行返走啦！你嘢㗎呀！樂樂，我好驚我個電，唔好行咁快，唔好行咁快。今日個電話會爆炸。王家衛嘅手法嚟嘅喎。之後就去咗濕地隔離嘅花展場地嗰度睇花花啦。
呢個叫做菊花咯。樂樂，你唔好行咁快啊！Hello， 樂樂，望住，望住。雖然花嘅種類唔算好多，但係呢勝在夠色彩繽紛。我哋喺呢一度呢都兜咗幾個圈啦，睇咗一輪花先走嘅。我迷路啦OK， 沿路行返出嚟咪得咯。之後我哋就返咗酒店嗰度擺低我哋嘅行李啦。今次我哋住嘅酒店就係葡京人，一入嚟呢都 OK 嘅，都幾大間嘅。咁一地板啲花紋呢都好有葡國嘅感覺啦。個廁所呢都非常之大嘅，個洗手盆呢可以有2個人同時間用都冇問題㗎。哇！有個小朋友喺度扮沖涼啊！個浴缸呢係大到呢個小朋友瞓落去呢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2張床啦，都大張啦。咁我同樂樂2個一齊瞓1張都冇問題啦。咁成間房嘅感覺呢都係幾 classic 嘅，係啦，即係唔算到話好超，但係舒服嘅感覺嘅。滿足咗媽媽周圍行困嘅願望之後，而家呢就輪到滿足樂樂想去玩嘅願望啦。我哋今次去咗葡京人入面嘅一個 playhouse 叫做 BB-land。整體嚟講呢，呢一個場地唔算大嘅，咁而入面玩嘅嘢呢，亦都同一般 playhouse 冇乜分別嘅，都係有一啲扮演嘅 corner 啦。波波池啦，一啲攀爬嘅部分啦，仲有用小石仔做成嘅沙池啦，一啲拼砌嘅玩具啦，呢一啲咧都係 Playhouse 常見嘅玩意嚟嘅。比較特別呢，就係有一個小小嘅迴旋木馬咁樣嘅遊戲咯。
大件事啦，冇咗隻腳嘅樂樂啊！點算啊？玩完之後呢，我覺得呢個 Playhouse 比較適合一啲年紀較細嘅小朋友啦，2至5歲都 OK 嘅。咁不過樂樂玩完呢都表示有少少悶嘅。而最吸引樂樂嘅地方呢，就係 Babyland 隔離呢，佢有一個類似冒險樂園，係專門打機嘅地方嚟嘅。咁同冒險樂園一樣啦，都係買張卡，一張儲值卡啦，咁跟住你就入錢落去，然後呢，你就逐個遊戲扣錢咁樣嘅。我哋今日帶奶嚟澳門嘅燒灰樓公園，你跟住我嚟行啦。燒灰爐公園呢係一個規模比較細嘅公園仔嚟嘅，但係呢度最特別嘅地方呢，就係呢度有一個賽車場。只要俾葡幣5蚊呢，咁就已經可以玩電動車15分鐘㗎啦。咁亦都喺呢個賽車場上面呢，亦都有5至6架嘅電動車俾小朋友揀添。你呢個要入落去㗎啦。